千祈唔好住喺度啊！我驚你住喺度連揸車機會都冇啊！留翻自帶留巴車翻深圳、翻香港，仲有輕軌站，但係樓下啲街鋪全部都運營緊，有大型嘅商場啦、超市啦、生鮮超市、美食街、夜市街等等，應有盡有。我驚你啲銀包抵唔住啊！但係而家發展商咧，仲可以作為低首期買樓，最低5萬蚊買3房4房大裝修，同埋送埋你全屋家私電器，有車位送。有冇咁大啊？我哋一齊睇睇先。咁呢一個咧就係133平方，我哋最大嘅戶型啦。佢做到一個南北對流嘅4房2衛格局。嗱，咁我哋整體空間咧係非常實用吓。呢邊餐廳嘅位置咧開間3.8米，咁入邊咧就我哋嘅細露台啦。呢個露台咧可以擺洗衣機啦、晾衫都得。呢個係我哋腰字型嘅廚房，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，係做得非常大氣啦。上面嘅櫥櫃都係交標嚟噶。至呢套單位咧，佢全款你只需要120萬左右。咁我哋一樣可以做埋低首期啦，最低嘅首期款咧大概7萬蚊，月供4500蚊就可以攞低呢套單位啦。我哋廳嘅開間4.5米啦，陽台咧係有成7米咁長嘅，7.2米咁長，係望出我哋園林景觀啦，或者城市景觀，係好開揚嘅吓。咁再睇翻我哋入邊嘅空間先，係啦，入邊咧就係我哋嘅休息區。咁睇翻我哋嘅客廁，客廁呢度咧佢係做咗一個乾濕兩用3段式嘅設計。咁淋浴空間咧係非常大氣啦，呢邊係我哋嘅房間，房間就方方正正，好好用嘅。呢度你可以做一個長輩房，長輩房嘅話咧，佢係連接翻我哋露台嘅，係啦。咁最後睇翻我哋主人房，咁主人房呢度咧，首先床呢度咧係做咗一個3邊嘅落床位啦，飄推呢啲位置全部都係送俾你嘅，可以望到我哋出邊景觀吓。咁入邊咧有個土間，同埋佢預留咗位置俾你去做衣櫃嘅。咁除咗可以做低首期之外咧，呢套單位你只需要加多9999蚊，可以送一個產權車位，同埋咧發展商都係送埋你全屋嘅家私家電，31件套係做到拎包住嘅。咁感興趣跑仔可以點投票，我發詳細資料俾你啦。